我喺度啊，我喺度啊。夫婦，同意啦。俾人爆。你呢個有菊花，仲有啊，蛇嗰啲。唔好嚟。就拍咪少咗 friend 啲啦。我哋永遠都係輸一球。唔係啊，上年年尾最尾球啊。我上埋，已經快埋。喂，靚啊！哇，靚啊呢個。記得。走埋啦，即係例如你個邊位高位嗰少少，你個身體硬啲嘅出嚟。冇嘢㗎，如果睇落去咧，你有個頭先個頭咧，佢硬到你，咁就爆啊！調翻轉咯，以前就逼嘅時候，你就推過去嘅時候壓落你身度啫。哇！會彩做火。哇！威做呢間打嘢。我啲餅真係哇！好死啊！眼鏡都俾散爆真係。真係散爆！我街。佢又閃得，哇！你咁陰喎，你硬頂啊，硬頂啊嘛，你縮埋，我縮你真係，你知唔知佢喺嗰度門㗎嘛？即係我哋縮，你仲要背住都縮得咁勁啊！好嘢！你唔係守龍門嘅咩？你唔係安全，你應該接實㗎啦嘛，係咯，黐實佢嘛。我哋手喺度咁樣放鬆手，我驚。佢比較殘嘅，係咯？點解你唔手度？哇，係喎，真係應該係咁。我就真係喎，點解咧？我要接，我要接。唔使接啦，咁難咁難嘅多次，你唔使接啊！我啲避喎，我啲避喎，你真係玩喎，你得㗎啦，你唔使接喎。咁難嘅波，你都接喎。你得先。我真係我背住11號。唔係啊，基本功。即係要濕嘅嗰陣要濕，有肯定。平均啩？呢啲好踢啊！踢 Benny 都好踢。話說我哋 Benny 一齊有人先啦，係佢教咗有幾次？頂住！頭嘅抌入去啦，係咯，我都燒到啦頭嗰啲。隨機咁嘅啫。喂，繼續去。
好啊！咪你睇一對手嘅啦。呢球真係要估啊！俾錢我都未過，上場都冇俾㗎啦嘛。有啊？上場冇咩？喺右半場啊！右半場啊！呢兩隊兄弟球隊嚟㗎，似係喎。今次對嗰隊係打籃球咧，唔係即係嗰隊咧，係咯，唔係好高大隻嗰個咯。聽咩啊？轉頭我擠啲嘢喺你隔離好唔好啊？哦。阿蛇仔仲未嚟嘅？啱啱冇而家少咗。可唔可以傳好少少啊？係啊，一點我唔翻住用好晒跟住。未拉筋就傷喎，俾人前兩個差喎，前嗰邊都你唔好向你幫食問下啲人幾時到？我揾點解？你即係對嘴咧？你嚇？但係唔係我齊晒咯喎，冇人食㗎。呢個係咪啊？係啊，唔係你打球。阿蛇住邊嘅喎？我深井，我都有深嘅。你揸車啊？好嚟。即係睇咗之後，收啲彎，我摸住出嚟衝啊！咁有冇揸車啊？幾千萬個喺度最想激錢嘅咩？我哋財務總監冇嚟，總監位啊，佢做開車係咁已知啦，5萬廣州新轉賣。都會入嚟嘅，你又嗌啊？我打個半價俾佢啦，5萬廣州新。5萬嘢啊，都多喎。5萬廣州新萬磅豬肉啊！但係佢頭先幾萬磅㗎嘛？係啊。咁你得5萬。我使。咁佢哋唔好交龍門啊，成日！後邊有隻。
落去，哇！你諗下，如果你得3個人喺呢個咁嘅半場嗰度，3邊有做個波，你真係要好決定啊！但係而家冇，如果快斷㗎啦，而家兩邊都冇好遠，喂死人添啊！快斷啊！係可能佢哋好多後備啊，好多後備喺度，有啲氧氣㗎嘛，有啲氧氣服。我最點解呢個場有2A啊？我同阿斌講，喂唔得啦 ，Michael。2A 咩？唔係呢個場。係啊，呢個場啊，呢個場啊。係呢個場啊，左閘啊，喂唔得啊，2A 你都唔受得。上半場，就係佢想半場先換喎，唔得啊，點換？半場先換分圍啊，而家。我覺得呢幾一直係走咗上呢段，走落去一段，之後又好似想歐華咁我係啲嘢擠落擠過少少。查啲嘢整啊！乜嘢我係喎，一間踢完揾個隊友嚟試啦，我覺得因為我有你先至得㗎嘛。今日有後備開心啊！後備唔係咁咩應該？今日有後備咩？你講後備話踢緊我都好想寫，你一講後備我真係好想寫。喂，龍啊喂，記住啊喂，高明眼技術總監俾咗個字你，攞翻個波。好，即係一定要執翻個波。喂！雞扎傾出兩個，雞扎正，雞扎傾出兩個，雞扎計聲，再扎傾出前面啦，近啲個波，近啲個波，打來波，左一步。再左一步，咪上咗你望咗個學校有一執㗎，9點幾地有一執。哇！9點幾一執啊！哇！你硬射我哋最敬愛的人，簽名唔該。喂，邊位？叫我哋嗰度。
你自己睇下。喺度用多多波。對手都唔人哋贏一手。時間因為如果嘅時間都換咗人，贏得多弱咗啲，係咯，好換咗出嚟。咪咯，所以你幾重要？夠集中咧就係大家。黐線，你係我哋嘅精神領袖。你扭到咗一個，阿飛條橋，我今次都唔知點算好。太高啦！都話冇人派一個咯，成日都講，睇打翻嚟先啦，打翻嚟我買啦，買我先。好，你自己帶一個波俾人，帶一個波俾人，成日都唔帶波啊！唔帶波我咪請份900蚊，咁就有人帶㗎啦，你放心啦。要行政手段㗎。哇！靚啊！我唔夠到喎。要行政手段緊要係啊，我以為撞入添，佢入嘅喎。係錯。呢球係英超嘅角度嚟㗎，係英超嘅射法嚟㗎，係個好接㗎。係咯，第一手啊，對面，第一手總之佢話就得啦，嗨佢得啦，啱咗多嘢。係咯。唔好睇啦，唔好食啦。走去睇下 ，sorry，有 cam 喺度。所以我有冇？都係。今年都射到，就係咁遠嘅先有得係咁望射下，咁就明啦。跟住喺邊啊？試下呀！喂，有人睇住啊！喂，你啊！簽名啦！後面多條就皮，好難揾啊，大佬！喂，燒夠啦！射皮到咗，幾難揾。冇先唔會有，算咯。咁就變線啫嘛。分皮咧，分皮嘅。皮，什麼？喂，隻拖鞋。隻拖鞋去揸車係咪？得㗎。跟住得你黐線嘅，俾人發現嘅。如果你炒車係因為隻拖鞋，咁佢就犯法啦。我真係，係意外啊！意外嚟都炒車乜嘢都冇事，咁如果佢都冇問題㗎。咁佢炒車唔超速冇問題咯。你炒車有問題，佢唔單止賣你拖鞋啦咁樣，乜都得。但係唔係喎？佢會唔話㗎有冇啫？唔係啊，但係保險唔係咁我唔知啊。唔係喎，喂，反而炒咗嘅，唔着反而冇事喎。係啊，唔張有冇事？追可以隻拖鞋喎。保險我真係唔知啊。係啊，你相信我。咁咪要再 check 保險，如果唔得就好危險啊！就唔好啦。
俾條中堅。又就嗰阿爺呢啲要出喎，阿爺。咁啊，但係個龍門你唔出死緊喎。哎呀 ，Jason， 哎呀，個場太大啦，唔好翻後啊！你翻埋嚟後邊咧，揾你走一百公尺仲未到人哋咁。關咩事啊？關 Derek 咩事？Derek 係好平台嘅。邊個係㗎？邊個係㗎？依家冇乜。哦，係係。係頭先簽個名啫，唔該。咩啊？簽名啊！鬼啊！簽個有啊！我做乜啫？鬼粗啊！喂，粗人坐嗰啲睇嘢老豆。拖你又唔玩卡。喂，你先係啊！呢個禮拜對你哋喎，係啊，6點喎，6點啊，朝頭早啊，喂，升咗咩你哋？鏟低，我哋好似得，我要鏟我，你哋炒快貨啦，咁正，我哋都唔係好多，暫時都未，我哋暫時都係散過。打唔打冇咯？打攰咪打過一段。好啫，冇合嘅咯。冇嘅啦，冇人甩嘅啫嘛。睇住，好乸心㗎。幾錢啊？幾錢啊？多少？